我講嘢好不負責任嘅話，一個壞消息係我好不負責任嘅。啱先講明嘅係呢個壞消息，其實就係因為我唔讀嘅關，我唔讀嘅關係，所以其實呢份嘢我係唔想，我唔會諗住繼續落去嘅。所以你哋想提高自己成績嘅話，就自己加油改咗佢啦吓。即係我係唔會再有任何幫手啦。因為你唔讀啦已經。係啊，我已經確定咗係畢唔到業噶啦。因為我唔知呢一科咗其他科，我依科合 OK，格都冇用，我都係畢唔到業嘅。咁都係所以我最後嘅任務係幫你哋交埋份 report，同埋一陣間講埋份 intern 分俾你哋之外，基本上我唔會再插手噶啦。我對唔住啊。OK，冇問題。不過其實講句，其實我最大嘅責任其實我都負晒噶啦。咩 project 嘅內容啊 report 其實我都幫你哋準備到七七八八嘅情況下。感謝你，感謝晒。我而家會